大家好，我係 Amanda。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講一個題目，叫 Vibe Coding 直上 Production 認真變豬料。咁呢個題目咧就係之前我喺 GDG Hong Kong 同埋 GDG Cloud Hong Kong 嘅 DevFest 度講過一下嘅。咁我知道有好多朋友就嗰日可能就出席唔到啦。咁當日有出席到嘅朋友咧，咁我當日都講得比較甩甩咳咳嘅，因為當日嘅 network condition 有啲問題啦，咁就變咗即係有啲部分咧就講得唔係咁順暢啦。咁我就喺呢個 online 版咧就再講一次俾大家去聽啦。咁同埋都希望大家藉住呢個機會認識一下 Vibe Coding 嘅好啦，或者佢嘅有啲咩潛在嘅問題啦。咁都會講一次嘅。咁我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先。咁咧我自己咧就唔係一個 developer 嚟嘅，咁我係一個 digital product manager 啦。咁我本身就係Women Tech Makers 香港嘅大使啦，咁同埋亦都係有喺 Product Tech 香港度搞一啲活動嘅。咁我自己份工咧就係喺一個好奇妙嘅國度咧，就做一啲 digital product management 嘅工作啦。咁簡而言之就一個即係 product manager 啦，咁就幫手去睇住唔同嘅digital solutions 啊、website 啊、apps 啊嘅一啲功能嘅開發啦，同埋同唔同嘅持份者去溝通啦。咁係一個包含 product 嘅生養死狀嘅一個角色嘅。咁我自己咧亦都有做一個 weekly 嘅 podcast 啦。咁同另外3位主持人咧，每逢禮拜3晚咧都會錄音嘅。咁呢個 podcast 就叫 HKPUG Podcast 啦。咁我哋已經係錄咗超過20年㗎啦。咁呢個係一個廣東話嘅科技節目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聽我哋即係每個禮拜最新嘅科技話題同埋我哋嘅分析嘅話咧，咁歡迎可以去即係 subscribe to 呢個 podcast 啦。咁大家亦都可以喺 LinkedIn 啊或者喺 X 嗰度 follow 我啦，係啦。咁你喺 LinkedIn 加我嘅時候咧，就最好同我講聲啊，你有睇到我呢一個 Vibe Coding 嘅 session，咁就方便我容易啲去 at 你咁樣啦嚇。咁咧講一講啦，我本身因為都係一個 Women Tech Makers 大使啦嚇。咁呢個組織咧，本來咧就係 under Google 嘅。咁喺今年2025年10月6號起咧，Women Tech Makers 咧就變咗係 under 咗 Technovation 呢個組織嘅。咁呢個係一個即係非牟利組織啦。咁你見到有好多金主爸爸嘅，咁包括Google 啦，亦都包括其他大嘅科技啦，AMD 啊、Oracle 啊、eBay 啊等等。即係呢個組織就會係幫手睇住 Women Tech Makers 呢個 community 啦。咁 Women Tech Makers 咧都係一個全球性嘅一個團體啦，就去即係促進多啲女性係參與科技行業，同埋做多啲資源咧，係俾佢哋去學習多啲科技知識嘅。咁呢一個變更啦嚇，咁暫時嗰個影響就未係好浮現到住嘅。咁但係咧之前咧我哋都有好多活動咧，就同 Google 一齊搞啦。因為 After All Women Tech Makers 之前都 under Google 嘅管理啦。咁而家咧就變咗係一個非牟利團體管理嘅時候咧，我哋就多咗啲空間咧，去講多啲唔係 Google 技術嘅嘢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咧就可以肆無忌憚講 ChatGPT 啦。咁講笑啫。咁入正題啦，我諗相信好多朋友都即係想知道乜嘢叫 Vibe Coding 啦。咁 Vibe Coding 咧呢個字咧其實都幾新㗎喎，原來都係今年2月先開始提出嚟啦。咁呢位朋友叫做 Andrej Karpathy，係咪咁讀咧？係啦，咁呢位朋友咧就係之前啦嚇，就喺 OpenAI 度做啦。佢提出一個咁樣嘅概念，就係話即係而家寫曲咧就可以單憑用英文嘅文字又好，或者係一啲大家平時用開嘅語言啦，咁就唔使特登去學 coding 噶啦。咁咧就可以用一啲即係不斷咁樣去同佢講你嘅要求，同埋不斷咁修正之下咧，就可以做到一啲都幾有趣嘅軟件出嚟噶咯喎。咁呢個coding 嘅方式咧，佢就俾咗名，佢就叫 Vibe Coding 啦。咁呢位朋友就喺應該後來就加入咗 Tesla 嘅嚇。咁
而呢個做法咧，vibe coding 呢個做法，咁當然係即係可以令到更加多唔係好識software development 嘅朋友，或者唔係甚至乎唔係好識電腦科學嘅朋友去參與 coding 呢件事情啦。但係有利有弊嘅嚇，咁一陣我哋都會講多少少 vibe coding 呢樣嘢咧。我哋都會可以令到一啲人即係 focus 喺佢哋要嘅嘢上面咧。咁啲曲本身就未必好重要嘅，咁所以咧可能就會適合一啲比較細嘅 project 仔啦。咁你啲曲就算generate 咗出嚟，如果唔啱嘅咪抌咗佢咯。咁我哋稱之為丟陪安心啦。咁我知道有好多朋友咧都聽過 vibe coding 啦，而且亦都開始用緊一啲唔同嘅工具去做 vibe coding 嘅。市面上有好多工具啦，好多時候香港嘅朋友咧就會用到一啲工具，譬如 POE 啊，咁呢啲都會係一啲 chatbot 式嘅工具。咁non-tech 嘅朋友咧就會比較多啲用呢一方面工具。始終香港就因為Google 同埋 OpenAI 嘅即係佢哋自己政策啦，咁咧就冇喺香港度提供服務啦。咁變咗我哋好多時都要用 VPN 先用到佢哋嘅LLM 嘅 model 嘅。咁我哋好多時就會靠呢啲第三方嘅工具，譬如 POE 啦，咁去用佢哋服務啦。亦都有一啲工具咧開始加入唔同嘅 AI 嘅功能嘅，譬如一啲設計師嘅用嘅工具平台，譬如 Canva 同埋 Figma 啦，都會有一啲AI 嘅元素去俾你去 gen 一啲用戶界面啊，或者係一啲 slides 啊，諸如此類啦。坊間亦都開始有一啲專去做 vibe coding 嘅工具嘅，譬如係Replit 啊、Lovable 啊等等，各有各嘅好處啦。咁佢哋嘅都係一啲比較user friendly 啲，同埋你唔需要知道好多技術底嘅朋友都可以用到嘅工具。呢個 spectrum 嘅中間咧就會有一啲係比較多少少係 in between 啊，即係有啲可能係你又識少少 coding，你又有好多英文嘅需求嘅嘢，咁你係可以mix 埋一齊，就俾多啲呢啲你嘅資訊或者你嘅訴求，佢幫你 gen 一啲曲出嚟嘅工具啦。咁譬如Google AI Studio 啊，或者係Amazon 最近亦都推出咗一啲譬如 spec-driven 嘅 vibe coding 工具，叫Cairo 啊等等啦。咁亦都DeepSeek 啊，或者係阿里巴巴嘅千問啊，都有提供類似嘅服務嘅。咁如果你係一個software developer 咧，咁最近亦都有好多開發工具本身咧，亦都係好內置咗啲 AI 嘅功能咧，俾你去由一個 coding 嘅角度出發。首先你有一紮曲，然後咧你就透過 AI 咧去幫你去改良嗰啲曲啦，又或者係生成一啲新嘅一啲 function 啊，或者 component 嘅曲啦，或者係同一時間去generate 一啲 comments 啊，或者 test case 啊等等。咁呢一方面咧就會係比較 developer 向嘅工具咧，都有一大紮嘅。咁譬如 Cursor 啦、Windsurf 啦、以至到好多人用緊嘅GitHub Copilot 啊，或者係Gemini 亦都有一個工具就係即係 command line 嘅 interface 啦。咁都可以俾 developer 咧係透過 coding 嘅方式咧疊加 AI 嘅能力咧去做到呢件事嘅。咁我哋其實就變咗一個好大嘅 spectrum。係喺呢一方面咧，就有唔同嘅工具做到 vibe coding 啦。咁其實咧，大家有幾個即係 concept 都要搞清楚嘅咧，就係 vibe coding 呢個字咧就比較新啦嚇。咁係亦都可能同其他 concept 有啲混淆嘅。咁傳統嘅 coding 咧，大家都可能要讀個 course 啦，然後去學習點樣去寫 programming language 啦，都有好多手動嘅東西要做啦。譬如你要 set up 個嗰啲工具啦 ，set up 翻個場啦，所謂嘅即係一個 environment 啦，然後咧就俾你可以容易地去寫曲同埋去測試嗰啲曲啦。咁需要用到嘅技巧比較多嘅。咁當然啦，你有最多嘅技巧、最多嘅工具，亦都可以有最高嘅彈性啦。你知道自己做乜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做任何嘢嘅。咁呢個都係而家傳統 coding 嘅最大嘅好處咧，就係你可以根據唔同嘅訴求設計唔同嘅框架，根據唔同嘅客戶嘅要求或者環境，佢哋嘅 set up 係點樣，你可以再去自己做調整都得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牽涉到 AI 設計軟件嘅呢一個範疇咧，頭先有提過有唔同嘅 spectrum 啦。咁有一啲人咧就會係直情
少少曲都唔想掂嘅話咧，咁有一啲工具咧叫 low code 啦，咁就係透過一啲drag and drop 嘅一啲 flow chart 嘅東西啊，咁你可以自己定義一啲流程啦，自己定義一啲條件啦，去觸發唔同嘅嘢啦，咁亦都可以自動化咗某一啲日常繁瑣嘅功能啦。咁喺呢一方面咧，即係當然你可以調整嘅空間未必好多啦，同埋嗰個應用方面就比較限制咗喺一啲 prototype 啦，或者係 internal usage 嘅情況下啦，先會用嘅嘢啦。我知道 Microsoft 都有好多呢啲，譬如 Power Automation 啊，諸如此類嘅工具咧，都係做緊類似嘅嘢。另一個邊 spectrum 就係頭先講嘅一啲，譬如比較近 AI assisted coding，即係 AI 輔助你去做coding 嘅一啲工具啦。個出發點就係你有一紮曲開始，然後咧你就可以用一啲natural language 你自然嘅語言咧，去叫個 AI 咧幫你去微調嗰啲曲啦，然後咧就可以再 gen 一啲唔同嘅東西出嚟嘅。咁呢方面咧就會係AI 輔助編程嘅範疇啦。咁 in between 呢兩樣嘢中間就係 vibe coding 啦，佢會生啲曲出嚟，但係你又未必好需要理嗰啲曲嘅，即係嗰個 quality 係點樣。可能你可以理嘅，你可以直接干預佢嗰啲曲嘅生成啦，亦都可以唔理，但係純粹用 natural language 去做啦。咁當然啦，佢有佢嘅好處就係話，你本身識少少 coding，你有一個更加大嘅空間去可以調整啦。你想要嘅一啲訴求啦。咁但係另外咧，亦都有個問題就係，你如果你冇把握嗰啲曲係咪 work 嘅話咧，其實就會有機會有其他種類嘅問題出現嘅。咁我哋一陣又會講多少少啦。咁呢個表都比較複雜啊，大家可以自行 cap 低個 screen，自己慢慢消化啦。咁咧我自己咧都曾經用 Gemini 咧去 vibe code 過幾件作品仔嘅。咁包括啲小遊戲啦，其實Gemini 去到而家呢個世代啱啱琴晚就出咗呢個3.0啦。咁其實都已經好有能力咧去做一啲小品嘅 app 嘅。咁譬如一啲遊戲啦，你可能講幾句説話咧，你都可以 gen 到個遊戲出嚟啦。咁我之前10幾年前咧都曾經寫過啲手機 apps 咧 for 呢個 Nokia 嘅一啲 Linux 平台啦。咁我就嘗試用呢個 Gemini 咧去 convert 過一啲咁樣嘅即係作品啦，去一個 web 嘅版本啦嚇。咁即係因為呢啲 LLM 好識睇曲噶嘛，咁佢哋睇翻即係我之前寫嘅曲，就好快已經了解咗我之前嗰個軟件係做啲咩嘅。咁我只需要再即係提供翻喺 web 上面嘅啲新嘅訴求咧，咁我就已經可以喺1晚之內咧就可以做到移植咗一個 app 咁樣嘅速度啦。咁所以對於好多即係如果你已經有啲舊嘅 code base，可能以前你舊嘅 tech stack 舊嘅技術寫嘅一啲軟件，你想移植去啲新嘅平台上面咧，你都可以考慮下用 AI 幫手去做呢樣嘢嘅。咁我份工咧，亦都有參與到一啲涉及到啲數碼體驗啦，喺一啲主題樂園裏面啦。咁所以咧都嘗試下用 AI 咧，睇下可唔可以咧就整一啲計算等候時間嘅啲 app 出嚟啦。咁叫佢即係考慮唔同嘅可以影響啲遊客等候時間嘅一啲質素嘅原因啦嚇。咁跟住咧，叫佢哋自己再整翻個模擬器出嚟啦。咁我可以入唔同嘅條件咧，咁佢就可以有一個 3D 嘅方式咧，就可以模擬翻啲人排隊嘅情況啦，同埋要排幾耐啦，幾耐先清到條隊啦等等嘅。咁都幾有趣嘅嚇，即係呢啲咁樣嘅工具咧，只需你有一個 idea 咧，你就可以指揮 AI 咧幫你去製作一啲咁樣嘅小品嘅 app 出嚟㗎啦。咁上個月咧，咁我哋就同呢個Product Tank Hong Kong 一齊咧就搞咗一場 vibe coding 嘅 workshop 啦。呢個都係個 online 嘅 workshop 嚟嘅。嗰晚咧就有好多香港同埋其他地方嘅朋友啦，包括新加坡嘅朋友咧都有參與到嘅。我哋就用咗2個鐘頭多少少嘅時間去舉行呢個 workshop 啦。咁最終咧都即係見證咗我哋點樣去操控 AI 去 gen 一啲曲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就有啲 learning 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會喺度分享嘅。其實嗰晚就嘗試去揾一個生活上遇到嘅問題去解決啦。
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遇到一個都幾 common 嘅一個問題，就係話我平時喺超市買一啲零食或者買一啲包裝嘅食物，咁我其實就可能有好多選擇啦，唔同牌子嘅選擇啦，咁我要比較。咁如果我係好注重健康嘅朋友咧，即係屋企人有人糖尿病，又或者係我要注意三高啦，咁我點樣去即係平衡或者知道究竟我應該買乜嘢產品好咧？咁樣。咁而呢啲營養標籤有個好大嘅問題咧，就係啲字就好細隻啦。有時候即係年紀開始大啦，眼咧又開始蒙蒙地啊，又有一啲老花，咁其實咧就唔係咁容易睇嘅。咁有時候咧，佢又黐到亂晒龍啦嚇，有時一張搭一張嘅營養標籤黐上去啦。咁而且有時候有啲成分咧就唔係好知佢想講乜嘢嘅，因為可能有啲字係比較專門啲啦，可能有啲食品嘅成分啦，係一啲化學嘅元素啦等等，咁都未必係一啲 layman 普通人去明白嘅一啲 terms 嚟嘅。咁甚至乎咧，有時候有啲人用唔同嘅單位每份咧就幾多幾多 gram 咁，又或者係有時候就唔係好知即係究竟每份嘅意思係乜嘢啦，又或者究竟食幾多先叫超標咧？咁嗰樣嘢其實每一個產品嗰個演繹都有啲唔同嘅。咁變咗咧，亦都有一啲咁嘅難題咧，就需要去有時候左右去比較要去諗咁都幾複雜嘅一件事。咁如果係即係有時候有啲朋友屋企人可能有人對一啲成分敏感嘅，譬如有啲人係對海鮮或者對果係敏感嘅，咁我哋都想去標示出嚟啦。咁但係可能就礙於個標籤裡面咧比較細隻字啦，有時候佢即係標示出嚟都未必係好完整啦，即係未必有好alert 嘅警告話俾你聽有呢啲成分嘅。咁有時候可能就隱藏咗喺其中一兩個成分裏邊，原來有呢啲咁嘅嘢嘅喎咁樣。咁究竟我哋有冇辦法可以解決好呢啲咁嘅問題咧？咁我哋就諗計啦，就我哋喺 Women Tech Kids 度有位朋友叫 Ada 啦，咁佢咧就 observe 到原來咧英國瑪莎嘅產品都幾好嘅喎，佢哋喺佢哋嘅包裝食物上面嘅營養標籤咧係有做到一定程度上嘅統一嘅，將對於健康最重要嘅嗰5樣元素咧就特登 highlight 出嚟啦，咁同埋咧佢會有唔同嘅顏色去標示嘅。咁譬如佢會根據翻每個人可以建議食用份量嘅水平啦，譬如建議食用幾多脂肪或者係幾多飽和脂肪啦，又或者係糖分啦，即係或者碳水化合物啦，同埋鹽分咧，去 show 翻一個水平出嚟，話俾你聽我如果食一份呢個食物嘅話咧，你就會達到你今日嘅建議嘅量嘅幾多成咁樣嘅。咁如果係一個高嘅數字，咁佢就會紅色提示你啦，喂，你唔好食咁多喺呢一方面你可能要注意下。咁如果係橙色咧，就係你都可以食下嘅，不過你都要留意啦。咁綠色咧就比較安全嘅水平啦。咁透過呢啲咁樣嘅標示啦，咁就大家可以好方便咁比較唔同產品之間究竟可以食嘅佔比係幾多啦？即係佢係以每一份食用份量大概我食一份呢啲 cereal 嘅時候，咁一碗嘢，咁我大概就會係即係達到我每日嘅乜嘢水平，咁佢會標示出嚟。咁呢個咧，我哋覺得係一個幾好嘅參考嚟嘅。咁於是乎咧，我哋就諗緊，可唔可以用 AI 去做一個網站版嘅 prototype，去將一啲唔同嘅呢啲食物營養標籤去標準化咧，咁做到好似瑪莎呢種咁嘅設計咁好用咧。咁我哋就希望想做到一個效果，就係話用家咧可以自己影張相，或者提供一張食物標籤嘅相啦。咁咧就可以用 AI 咧幫我分析上面嘅內容啦。裡面啲字啦，幫我整理晒啲關鍵資訊啦，然後咧再生翻一張標準化嘅標籤出嚟，即係大家無論你乜嘢嘅營養標籤都好，個樣生成點都好，或者佢點樣寫都好，我最後得出嚟嗰個標籤都係一樣樣嘅，咁我就可以方便容易比較啊嘛。
咁當中當然要涉及到右手邊我呢幅圖嘅一啲流程啦。就首先 AI 咧要幫手去辨認翻嗰張圖嘅文字啦，分析啲文字啦。如果有啲咩單位係唔同嘅，譬如有時有啲熱量係用 kcal，有啲用 kj，咁佢會幫我轉換翻個單位啦。咁然後咧就output 嘅時候咧就會係 output 翻一個 standard 嘅 JSON 嘅 format 啦。個app 咧就會識得食呢個 JSON format 咧，就用一個標準化嘅形式咧去顯示翻個結果出嚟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嗰晚想做到嘅一個結果啦嚇。咁咧我哋就嘗試去諗啦，究竟即係用咩工具去做好咧咁樣。咁我哋都試過唔同嘅工具嘅，咁譬如有 ChatGPT 5啦，同埋Gemini 2.5 Pro 啦。呢兩個工具都有好多Canvas 嘅即時預覽功能嘅，即係譬如你叫佢將一啲 code 嘅嘢咧，即係將一啲軟件類嘅嘢啦，咁佢其實可以有一個即時預覽嘅功能咧，俾你去即刻玩下嗰隻 app。當然你係如果個軟件係一個網站咁，直接喺個 browser 度可以玩到咁樣做啦。咁不過咧，我哋亦都留意到咧 ChatGPT 5咧最近係可以召喚其他一啲第三方嘅工具嘅。咁譬如 Figma 同 Canva 咧，都係啲我哋產品經理啦，或者係設計師都會用到嘅一啲工具啦，去製圖或者係製作一啲 slides 嘅。咁比較啱我哋呢次嘅小實驗啦。咁唔係話 Gemini 做唔到呢樣嘢，而係Gemini 即係都有整合到其他第三方嘅工具。不過咧，佢哋可能嗰啲工具咧就會係唔係一啲 official，即係唔係由 Figma 同 Canva 自己整出嚟嘅官方版本啦，可能係一啲社群整出嚟嘅版本。咁我哋就即係唔想搞咁多嘢啦，咁純粹就自己試下呢件事 work 唔 work 咧。咁我哋就用咗呢個 ChatGPT 5啦。咁當然就係要用 VPN 先駁得到啦，喺香港嘅話。咁我知道咧，即係有啲朋友都用緊譬如有其他 vibe coding 平台 Lovable 啊、Replit 啊等等啦。咁更加正嘅啲工具或者整合能力，可以俾你反覆地去試嘢啊咁樣。但係咧，佢哋因為都係一啲比較要錢嘅一啲 solution 啦，收費都唔平嘅，咁變咗我哋都嘗試用住啲比較平啲嘅選擇先嘅。咁希望今次咧就因為呢次個 DevFest 嘅活動咧，即係 Google 贊助啦，Google 唔好嬲嬲豬啦嚇，一陣咧 Gemini 都會出場噶啦。咁咧我哋嘗試去諗呢個 prototype 嘅時候，我諗緊點樣俾 requirements 呢個 AI 去做呢件事咧？咁我哋就諗下，不如用個 divide and conquer 啦，唔好一次過，唔好 ask for 呢個 one shot 或者 zero shot 嘅策略啦嚇。即係好多時候大家成日想講一句嘢 AI 就明白你諗啲乜嘢，咁但係其實呢件事唔係好 realistic 噶嘛。即係你對住一個好勁嘅人，你都唔可以話講一句佢就聽得明你講乜，然後自動波去做晒所有嘢。除非你同佢係可能即係一個好長期嘅合作關係，已經好有默契，識咗幾十年啊，或者甚至乎伴侶嚟啊，咁可能做到呢件事。咁但係對住一個唔係好熟嘅陌生人啊，或者係一個就算專家都好啦，你都要講多少少你想做到啲乜嘢效果嘅。咁同樣道理啦，產品經理咧都係有一啲我哋叫比較標準嘅一啲 template 啦，叫做嘅流程咧，我哋都需要去展述翻我哋究竟想嗰件產品做到啲乜嘢事嘅。咁包括我哋要有清晰嘅 problem statement 啦、OKR 啦。同埋咧，我哋做過 software development 都知道啦。咁 product manager 另一個角色咧，就係可能會同啲 product analyst 一齊啦，去寫翻好啲 user stories 啦，包括啲 functional 同 non-functional 嘅 user requirements 啦。咁同埋定義翻乜嘢為之收貨嘅條件嘅，咁即係 user acceptance criteria 啦呢一方面啦。咁同埋我哋團隊多數都會有設計師啦，咁就會設計翻唔同嘅flow 啦、版面啦。去俾用家係更加容易去用嗰個 app 嘅。我哋提出咗咁多樣嘢之後咧，都想 AI 咧去諗用乜嘢工具或者用乜嘢技術嘅，即係 tech stack 啦、技術鏈嘅方式咧，去製作呢個 prototype 嘅。即係咁希望啲 AI 可以幫手砌之餘咧，都諗一諗呢樣嘢係咪 make sense 咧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準備咗呢一堆咁樣嘅
訴求啦嚇，整理咗之後咧，希望俾 AI 有一個更加清晰嘅指示嚇，有個 prompt 嘅即係個 context 咧，俾佢可以做到呢樣嘢嘅。咁我哋亦都曾經諗過，不如叫埋 AI 整埋一啲 test strategy 啦。譬如我哋整咗隻 app 出嚟，咁都要試清楚噶嘛。咁係咪 work 啊？甚至乎叫佢準備唔同嘅 test 嘅 data 啦，或者 test case 啊。咁另外就係希望 AI 亦都幫手睇埋 code review 啦。我話你生出嚟嘅嘢，可唔可以幫手睇埋你啲 code 會唔會有啲咩潛在風險啊？會唔會可以幫手校對下等等？咁呢一方面咧就即係等到我係可以 deploy production 嘅時候咧，都可以叫做安心一啲啦。咁如果真係想 deploy production 嘅話，咁但係呢兩方面咧，我哋嗰晚咧就唔係有咁多時間去做啦，同埋都遇到一啲問題棘住咗咧，所以咧我哋係卡關嘅，做唔到呢件事嘅。咁當然啦，大家有更加多嘅時間咧，係可以試下做下呢件事啦。咁我喺呢度咧就都想即係 share 翻我哋當晚用嘅 prompt 俾大家睇啦。咁大家隨便可以拎去用，可以拎去改啦嚇。即係或者你試下用你自己中意嘅一啲 AI 工具咧，睇下可唔可以改良下我哋所做嘅嘢啦。咁睇下會整咗啲咩出嚟啦。即係大家成日講話open source 嘅 software，咁但係我哋唔知 open source，因為我哋 Vibe Coding 嘛。我哋 open 埋個 prompt 啦，咁你可以自己攞去用，攞去睇啦。咁歡迎大家 pause 低呢段片，用呢個 QR code scan 翻，然後睇翻嗰啲 prompt 啦。咁最後我哋揀咗兩套方法嘅，先係用呢個 ChatGPT 5啦，去處理或者去整一個 code 出嚟啦。咁呢個 code 咧就係即係一個 standalone 嘅 prototype，係一個 HTML5 嘅一 file 啦。咁裡面咧就會係嘗試去做到頭先我哋所講嘅嘢啦，即係影相啊、分析張相啊，然後就去生翻啲結果出嚟 run 翻個結果出嚟啦。咁呢個就係 ChatGPT 5咧，去幫手製作呢個程式出嚟嘅。咁然後咧，我哋其實製作呢個程式出嚟咧，我哋叫 AI 去幫手分析張相嘅呢個 AI 咧，我哋就希望都係會用 Gemini 啦。咁始終 Gemini 咧就免費嘅嗰個 tier 咧就比較 generous 啲啦，大家可以用多啲啦。咁同埋即係都叫做佢嘅語言分析能力係好好啦，影像分析能力亦都好好啦。咁所以咧就希望利用 Gemini 做到個效果係更加理想嘅。我哋嗰晚嘅諗法就會咁樣啦。咁我哋講下有咩得，有咩唔得啦。咁咧，我哋就最後咧，其實即係2個鐘頭嘅 workshop 咧，係處理唔晒所有嘢嘅。咁因為中間卡咗啲事情，一陣可以講多少少啦。卡咗喺邊啲位度啦？即係 workshop 完咗之後，我自己再花多2個鐘頭咧，就最後係整到一啲得嘅嘢出嚟嘅。咁我可以 demo 一下得嘅嘢係點嘅樣啦嚇。咁呢度咧就係一個我哋最後整出嚟嗰個 app 啦。咁你見到我可以 upload 一張營養標籤嘅相啦。咁呢張相係 Pringles 薯片嘅嗰個營養標籤啦。咁我呢個工具仔可以放大翻幅相啊。咁然後咧，你見到我點解要入 API key 咧？就因為Gemini 本身喺香港就要用 VPN 先用到嘅。咁所以我就駁去 VPN 啦。咁我呢個 API key 咧，其實我就唔係 hard code 咗落去嗰個 app 度嘅，因為都好危險啦。咁反而咧係你要自己準備一個 Gemini 嘅 API key，我哋就會將呢個 API key 叫做 hash 咗佢，然後 store 喺 local，即係個 user 嘅自己部機上面嘅個 local storage 啦。咁你自己喺即係Google 嘅 AI Studio 將條 key 揼落去就得㗎啦。咁當然呢個唔係最理想嘅方法，亦都唔係 recommend 喺 production use 係咁樣用嘅。但係純粹用一個 prototype，我哋要目的係 prototype 啊嘛。咁純粹係 impress 一啲投資者嘅話咧，咁其實呢個咧都係一個可以即係叫做頂住先嘅做法啦。咁你見到我 connect 到 Gemini 之後咧，咁我哋交幅圖俾 Gemini 分析啦。分析嘅時候咧，咁你見到佢咧就已經即係隔咗幾秒之後咧，就可以分得到呢個 label 上面嘅呢啲 per 100 gram 嘅 energy 啦、fat 啦、saturates 啦同埋 sugars 嘅份量啦，同埋佢哋各自佔比喺嗰個 recommended intake 嘅，即係每日建議食用量嘅比例係幾多啦。咁你見到4個都紅色喎，即係證明呢個薯片咧
都幾高風險㗎，即係唔好食咁多啊！如果你食100g嘅話，其實都好容易係會超標㗎啦。另外就個 salt 嗰方面咧，就相對嚟講就還好啦嚇，即係綠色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食100g咁多嘅，食呢個 per serving 嘅，咁就會相對安全少少，食幾塊係冇乜事嘅嚇，即係幾樣嘢都綠色啦。除咗呢個飽和脂肪係比較要注意下黃色之外咧，咁其他部分都係食少少係無傷大雅嘅。咁咧呢度亦都有一個小嘅工具咧，就俾我哋去即係 show 翻原本嗰個 JSON 翻嚟啦。咁你見到其實佢 output 咧都係一個 standardized 嘅 JSON 啦。咁同埋咧，你亦都會見到咧致敏嘅成分咧 highlight 咗出嚟，譬如呢個係牛奶啦、大豆啦，同埋呢個小麥嘅成分都會出現啦。咁如果有啲人對呢啲嘢敏感嘅話咧，咁其實佢就即係會提醒你啦。咁呢個都係喺呢幅相裏面揾到嘅資訊，咁佢就會識得 flag 出嚟，然後就 show 俾大家睇啦。咁喺呢個example，咁我哋可以再試一試啦。頭先我哋 upload 咗張相啦，咁我哋咧就真係攞部相機去試啦，即係用翻手機上面嘅相機去揾啲實物去試下啦。咁我哋就試咗唔同類型嘅標籤嘅。咁個標籤上面亦都有唔同嘅顯示方式啦。咁都譬如呢個就係有一個純英文嘅顯示方式，咁個單位又有少少唔同，咁亦都可以成功地 flag 到出嚟啦。咁有時候佢未必有 per serving 嘅份量嘅時候咧，未必有佢嘅資訊咧就會 NA 咗啦。咁譬如呢個花生醬咧，咁我哋又試下啦。咁花生醬亦都係一啲好肥嘅嘢啦，咁所以咧又見到應該好多紅色㗎啦。咁你見到其實都我唔使拍得好四正嘅嚇，即係總之清晰見到啲字咧，其實都 OK 㗎啦。咁你見到花生醬當然有花生致敏原啦嚇。咁跟住咧，我又試下有另一啲標籤啦。呢個標籤咧就好得意嘅，就中英夾雜嘅又得唔得咧？咁樣，咁我哋試下中英夾雜嘅一個標籤啦。咁分析緊嘅時候咧，咁你見到佢都要啲時間嘅嚇。咁見到佢嗰個分析嘅效果都係冇分別嘅嚇，即係無論你係中文、英文定係乜嘢語言，日文啊、韓文啊，其實你都可以做到呢件事啊。佢呢個係一個簡體中文嘅標籤啦，咁亦都係可以分析得到嘅。咁呢個工具就好啱，譬如你買一啲水貨零食，可能係來自日本啊、韓國啊。淨係寫咗日文，淨係寫咗韓文，又唔知佢寫乜嘅時候咧，你當然可以用 Google Translate 啦。咁但係用埋呢個工具咧，佢就可以俾埋你睇究竟嗰個即係個份量係咪啱你日常所需嘅份量啦。好，咁咧呢個真係可以證明到 Gemini 係好嘢嘅，好嘢嘅嚇，即係 Gemini 呢個能力係非常之值得鼓掌嘅，係啦。咁咧另外就係 work 嘅嘢咧，就係之前講過啦 ，product manager 都係要即係要 generate 好多唔同嘅東西出嚟俾條 team 去跟進噶嘛。咁譬如 user stories 啦，或者係啲 OKR 啦，我哋所謂即係 objective and key results 啦，或者係一啲 analytics 嘅 requirements 啦，收貨嘅條件啦，有啲其他嘅tech stack 嘅 recommendation 啦，AI 最叻吹水噶啦。咁所以咧，佢吹出嚟嘅嘢咧都有板有眼有紋有路嘅。我覺得即係如果大家如果係一個 product manager 嘅話咧，你善用 AI 咧係真係可以幫到好多手嘅。即係有啲嘢你未必諗得出，或者即係有時候你問一問 AI 咧，佢又俾多啲唔同嘅角度你，或者你可以直接可以即係採納佢某啲建議啦。咁當然啦，佢未必次次講嘅嘢都係啱你使嘅，咁但係都調整咗一兩嘢之後咧，其實都可以做到唔錯嘅效果出嚟嘅。咁另外就係頭先提到點解我哋揀 ChatGPT 5嘅一個原因啦，就係佢有一個整合咗 with Figma 啦同埋Canva 嘅一個能力嘅。咁譬如 Figma 咧，咁我可以就咁 at Figma 咧，就可以叫佢將頭先我嗰堆user stories 啊，又或者係我想要嘅目標啊，俾晒呢個 AI，叫呢個 Figma at Figma，咁你幫我整一個 flowchart 出嚟啦，或者你幫我整一啲
prototype 嘅畫面出嚟啦。咁佢就可以真係 gen 到一啲咁樣嘅流程圖啦，同埋 prototype 所需要嘅一啲界面嘅畫面出嚟啦。咁我會呢度括住係離線版嘅原因咧，一陣我都會講一講。其實有少少限制㗎，尤其是喺 Figma 上面。咁另外咧，亦都可以召喚 Canva 咧，就將我頭先嗰堆嘢咧，你知 Product Manager 都需要同老細們去即係去 present 㗎嘛。咁啊，或者係同唔同嘅stakeholders 啦，可能係其他部門嘅朋友啦，去解説翻，喂，我呢個 product 其實係要做到啲咩啊？或者係佢哋個 timeline 係點啊？佢哋即係 expected results 係乜嘢？咁起碼有幾張 slide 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咁 Canva 咧就係一個幾好嘅工具，佢可以整到啲 slide 係整得靚靚仔仔咁樣整出嚟啦。咁我呢度俾大家睇一睇一個即係好 high level 嘅 thumbnail 咧，都係 Canva 自動波咁喺我嗰堆頭先個 gen 出嚟嗰啲文字裏面咧，自己去 gen 晒出嚟嘅啲圖啊字啊點樣配搭啊，佢自己 gen 咗出嚟啦。咁當然啦，你係咪可以直接用？梗係未必可以啦，但係as一個 starting point，你可以即刻攞佢嚟改啦，你可以攞佢嚟微調啦，加入你自己嘅啲重點同內容啦。咁起碼好過你由零開始去鬥份 slide 啦。咁呢個都係幾方便嘅一個功能嚟嘅。咁我講下頭先講咗好多 work 嘅嘢啦，又講翻啲唔係好 work 嘅嘢啦。即係有講到啦，即係2個鐘頭咧就做唔晒呢個 workshop 嘅。咁亦都行咗一啲冤枉路啦。咁我哋頭先即係有講到話，我哋一開始咧就俾好多 context 嘅 AI 啊，就甚至乎叫佢整埋一啲即係叫text stack 嘅 recommendation 啊、test data 啊，又或者係一啲test 嘅 strategy 啊等等啦。咁但係講真，嗰堆嘢咧就未必需要，或者未必好關事，就係我同個 prototype 個 code 有關係嘅。咁所以咧，當我叫咗佢做呢堆嘢之後咧，佢整體個 context 咧就超大啦。咁甚至乎因為咁樣而爆咗個 context window 咧，ChatGPT 刪嗰啲曲刪到一半嘅時候就停咗啦。咁我甚至乎而家我翻轉頭睇翻嗰個 chat 咧，我都唔可以繼續 continue。咁變咗係即係淨炒咗份啦嚇，咁generate 唔到啦。咁嗰晚都幾尷尬嘅，咁點算咧？咁臨時將最後 work 嘅嗰部分再揾多次，再刪一個新嘅 chat 出嚟，然後喺嗰度繼續落去啦。咁又或者甚至乎我哋都試下揾埋 Gemini 幫手啦，咁睇下得唔得啦？咁所以咧呢度都獲得一個教訓咧，就係原來我哋後來發現咧 ChatGPT 咧亦都有個好正嘅功能咧，係即係 Gemini 暫時就未有提供嘅嚇。咁就係咧，佢可以 branch out 翻一個分支啊，即係譬如你已經整咗一堆 user stories 啦，整咗一堆 objectives 啦，整咗堆 acceptance criteria， 甚至乎用 Figma 整咗啲畫面出嚟。咁你呢一紮 context 其實係有用嘅。咁但係有啲嘢咧就同個 code 冇關係嗰啲嘢咧，我就可以喺另一個分支嗰度做啦。即係譬如我有一個分支係專係將呢啲 test stack 嘅 recommendation，另一個分支咧就將呢個 prototype。咁又或者另一個分支咧，將Canva 嗰啲 slides，咁就變咗就唔會互相污染大家嘅 context 底下咧，大家都可以 share 翻一啲最重要嘅 context 咁樣咯。咁我哋其實可以即係多啲利用呢一方面嘅功能咧，咁可以做到我哋即係同一個目標，但係有唔同嘅 deliverables 嘅時候咧，就可以透過呢個branch in new chat 呢個功能咧，就可以做得到啦。咁另外就係頭先有講到啦，我哋 Figma 嗰個圖咧都係一個離線版嘅圖啦。點解咁講咧？就因為試完咧我就即係都比較小心啲啦，我就即係純粹係為興趣而做呢個 prototype 啫。咁我唔係真係工作上需要啊嘛。咁所以咧我就冇將我工作上面用嘅嗰個 Figma account 就擸落去呢個 ChatGPT 度嘅。咁因為始終工作上嘅即係商業敏感嘅資料就最好小心處理啦，咁樣。咁我就用翻我自己個人嘅免費版 account 嘅 Figma 啦。咁但係免費版嘅 Figma 咧，原來其實係唔能夠 generate online 版可以好 high fidelity 嘅 visual design 係做唔到嘅。
係啦，咁佢因為一定要啟用翻佢收費版 Figma 上面嘅一個功能叫 Code Connect 啦，同埋 Dev Mode 咧，先至可以俾 ChatGPT 咧係咁樣去 call Figma 去將啲細緻啲嘅圖片出嚟嘅。咁如果你真係一個設計師，你希望想用多啲呢個功能嘅話咧，你就乖乖咁課金啦，都冇其他方法可以做噶啦。咁啊，仲有咧就係另一個唔係好 work 嘅地方咧，就係你做下 vibe coding，你會發覺咧，因為隨住個 context 越嚟越大嘅時候咧，佢有啲 bug 咧係有時候會無端啦，即係會有 bug 啦，然後有 bug 嘅時候咧，你叫佢 fix 啦，fix 咗可能 fix 到，又可能 fix 唔到啦。有時候咧，可能叫極佢 fix，可能 fix 咗10幾次都 fix 唔到嘅時候咧，咁你就要諗下其他方法啦。即係其實都好似抽籤咁樣嘅嚇。咁同埋因為可能你之前有夾雜住，即係其實每一次你 generate 一啲新嘅 output 嘅時候咧，generate 咗出嚟嘅嘢都係 part of the context 去俾 AI 去 follow up 你嚟緊要問嘅問題㗎嘛。咁所以咧，如果你之前 generate 咗一啲嘢而係有 bug，嗰個 bug 本身咧都可能變成 context 嘅一部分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污染咗即係你嚟緊要做嘅嘢啦。咁變咗就嗰啲 bug fix 嘅 fix 唔到咯。咁其實之前有篇論文咧都有介紹過呢件事，即係就話 LLM 係會 get lost 咗嘅。即係如果你係咁不斷咁反覆咁樣去同佢傾偈，去即係鬥一份嘢出嚟嘅時候咧，即係呢篇論文就唔單純係話寫曲啦，咁但係佢真係會 mix up 咗唔同嘅 context 啦，即係啱嘅嘢、錯嘅嘢撈埋一堆嘅時候咧，佢都係會有混淆嘅。咁所以咧，就如果遇到呢個情況咧，就建議大家咧就將最後 work 嘅版本揼出嚟，然後咧就即係開一個新嘅 chat session，然後就喺呢個新嘅 chat session 裏面咧，叫佢再整過啦。咁可能第一兩次咧，都已經可以解決到你頭先問咗10幾次都即係搞唔掂嘅一啲問題啦。咁啊，講到咁犀利係嘛？AI 即係用 vibe coding 寫曲係嘛？我都可以即係做到啲嘢啊！一晚都可以做到拖到隻 app 咯喎。咁我咪不如直上 production 啦。咁但係迷之音就教你唔好咁做啊！咁點解咧？咁咧其實咧都有一個風險嘅喎。咁大家玩過 bingo 未咧？咁樣咁我哋即係都叫 AI 咧就嘗試就 vibe coding 咧就 list 咗一啲風險出嚟啦。咁你見到呢度有一紮風險嘅。咁我唔會詳細逐個講噶啦。不過咧就可能挑一兩個嚟講啦。咁其實譬如果大家對技術上個掌握唔係咁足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就變咗AI 會幫你做呢啲決定啦，幫你決定用啲乜嘢方法去整啲曲出嚟啦。咁如果你唔清楚佢做咗嘅呢啲決定咧，有時候佢做咗啲錯嘅決定咧，你就要自己承受翻個後果喎。咁一陣我哋都會有啲例子咧，係現實世界例子咧，係好慘痛嘅例子，咁就即係教育翻大家，其實唔係咁 straightforward 㗎呢件事。咁啊，另外咧亦都有一個問題就係話，你其實大家同 AI 傾偈都知道啦，你同一句 prompt 問佢幾次咧，你得到嘅結果都唔同嘅。咁如果你係一個 software，個 UI 咁你叫佢跟，咁但係佢每次 output 出嚟嘅嘢都唔同嘅時候，如果你想加啲新功能啊，你想再改良佢啊，咁有機會就會導致到一啲即係唔係咁穩定嘅 output 啦。有時候會 gen 咗一啲唔係咁maintain到嘅嘢啦嚇，即係你以後再想發大嚟搞啊，想做到一個 full scale 嘅 solution 嘅時候咧，你往往咧就變咗好難去再 build on top of it 啦。咁可能一次過嘅嘢係好適用嘅，但係一啲要 scale up 嘅嘢咧，咁其實咧就未必好適合咯，因為呢個 AI 嘅咁 random 嘅緣故係啦。咁同埋咧，因為佢 AI 就唔係好知道你間公司嘅架構係點㗎嘛，或者你公司用緊嘅即係 tech stack 嚇。如果你冇呢啲資訊，你唔識嘅根本就
咁其實佢要幫你做到好多奇奇怪怪嘅決定啦，用最簡單嘅方法做啦。咁但係就未必係咁符合你公司嘅一啲規定啦，又或者係你個本身嗰個 set up 係唔係咁樣嘅嚇，冇嗰啲 set up 喺度嘅，佢就夾硬 hack 出嚟咧，咁導致到會有好多 hidden tech debt 啦。咁如果真係有一個要發大嚟搞嘅話咧，咁你之後啲 developer 要翻手執翻 AI generate 出嚟嘅 code 咧，就會更加痛苦噶啦。咁另外就係一啲determinism 嘅 marriage 啦，咁即係譬如確定性嘅海市蜃樓啊。咁咩意思咧？即係話 AI 好中意吹水啊嘛，亦都好有信心話自己做嘅嘢啱啦。佢話俾你聽，佢 fix 咗好多 bug 啦。咁但係其實就冇 fix 到啦。咁變咗即係你以為佢 fix 咗，佢好有信心話俾你聽得啦咁樣。跟住你試下，發覺咦唔係好對路喎咁。即係有時候你可能反覆問咗10 round，佢 fix 咗當有10個 bug，佢 fix 咗6個啦。咁然後咧，你叫佢 fix 第7個嘅時候咧，咁你以為之前 fix 咗嗰6個 bug 係好翻啦，咁但係原來咧唔係喎，原來又會重複出現翻第3個同埋第5個嘅 bug 嘅喎，咁樣咁就變咗係有啲即係大家要留意翻呢一啲咁嘅情況咯。呢個本身呢個 Bingo 咧本身都係一個我之前用 POE 整出嚟嘅 white code 出嚟嘅一個係一個小 app 嚟㗎嚇，咁你見到係真係可以 shuffle 嘅，可以 download 嘅係啦。題外話啦，呢個就係咁咧好翻嚟啦。咁我講一講 vibe coding 嘅一啲慘痛教訓啦。咁試完咧就早幾個月咧有一個 app 就叫做 T app 係啦。咁呢個 app 咧就係美國嘅一班創業家整出嚟啦。咁佢嘅目的咧就係一個 dating platform 啊，基本上就係即係想揾一啲伴侶啦，咁樣去即係想結識一啲新嘅朋友啦，咁樣。咁呢個 platform 咧就睇下幫人起下底啊，究竟呢個我啱啱認識嘅呢位男仔，咁究竟係唔係一個渣男嚟嘅咧？咁會唔會有啲咩 red flag 咧？咁樣咁其實亦都有一啲 community，即係俾佢哋私底下去溝通啦，咁樣。咁之後咧就發覺咧有 Reddit 嘅朋友仔咧就發覺呢個 T app 咧就有好多安全性嘅問題喎。咁首先咧，原來佢直情咧呢個 T app 本身係用Google 嘅 Firebase 去做一個 back end 啦。咁然後發覺佢哋嗰啲 settings 咧係完全係中門大開，俾到全世界嘅人都睇到佢點樣 set 裏面啲嘢啦。咁甚至乎咧，亦都有一啲個人資料或者係涉及到嗰啲用家嘅一啲個人對話咧，係漏出咗出嚟嘅。咁大家就好懷疑究竟呢個 app 係咪 vibe coding 嘅產物做出嚟啦？因為似乎如果呢個正常嘅有技術背景嘅團隊就唔應該犯呢啲咁低級嘅錯誤嘅。咁所以咧都係一個好深刻嘅教訓啦。如果你根本對技術上嘅嘢係冇咁嘅認知嘅時候咧，貿然地用 vibe coding 呢個工具去砌呢啲嘢出嚟咧，係絕對有機會係會賴嘢嘅嚇，絕對會有機會係會中咗啲你先頭冇諗過會中嘅一啲問題，咁導致到會好嚴重嘅後果啦。係啦，即係如果你盲信 vibe coding 出嚟嘅 output 嘅話咧，有機會就好似呢個 case 咁啦。T app 嘅用家而家全世界知道我溝緊仔啦咁樣。咁就比較尷尬咯嚇。另一個慘痛教訓咧就係來自台灣嘅。咁早排就香港10號風球嘅時候，台灣亦都有唔同嘅城市都有遇到一啲災害啦嚇。咁即係始終個華嘉沙個風好犀利啦。當時候咧就台灣嗰邊咧亦都有啲志工啦嚇，嗰啲義工咧，即係好心啦嚇，即係想調用翻民間嘅力量咧，去揾一啲義工去幫手去清理翻嗰啲現場啊，幫啲村民手係去即係通翻啲路啊，或者係幫佢哋即係救災啊咁樣啦。咁有一個網站叫橙子英雄嘅，咁本來係一件好事啦，即係啲熟悉技術嘅朋友發覺，咦咁搞笑嘅，我撳一撳 F12就可以睇到晒所有
人嘅電話嘅資料喺裏邊咯喎，咁即係全部嘢都係全部特登去加密啊，冇特登去特別去擺喺第二度啊，冇特登處理呢啲個敏感嘅個人資訊。你一做有少少技術背景嘅人一睇咧，就睇到晒所有其他人嘅敏感嘅個人資料嘅話咧，咁呢件事咧都即係有好似俾人感覺，咦係咪都係 AI gen 出嚟嘅咧？咁呢啲曲，咁所以咧，大家真係要好留意，哪怕你唔熟技術底嘅人都好，如果你真係想用 Vibe Coding 去做一啲咁樣嘅solution 咧，一定要做多幾個步驟嘅。係啦，咁啊，如果你唔識咧，咁你真係唔好做啦嚇！呢條友真係唔識嘅咁。咁啊，甚至乎啊，Vibe Coding 之父啊嚇，即係Andre 咧，咁佢都事隔幾個月之後咧，都今天的我打倒昨天的我啊！咁喺最近嘅一次即係佢喺 X 嘅 post 上面咧，都有講到啦，佢做緊另一個 project 啦，咁就發覺，咦，我用 Claude 啊，用 CodeX 啊呢啲 AI 工具去砌我想砌嘅嘢咧，都砌極都砌唔到啊！反而咧就人手落手落腳做咧，對於一個有經驗嘅 developer 嚟講咧，係更加快手同埋更加準確。咁所以咧，呢個都係大家要留意嘅地方啦，即係大家都要 make sure，就算好似自動駕駛咁，你都要唔好俾佢亂咁嚟啦，你都要危險時刻都要揸翻個軚盤啦咁樣。咁喺Vibe Coding 嘅流程裏面咧，大家我覺得有幾個大嘅原則需要去留意嘅。咁我就睇咗一篇即係文章啦，係來自台灣嘅一個網媒啦，叫做數位時代啦。咁上面有位朋友叫 Vista 啦，咁佢就歸納咗一個我覺得幾有參考價值嘅4個原則啦。就首先你要好明白你究竟係即係解決嘅咩問題啦。你究竟要點樣去借助 AI 去解決你呢啲問題咧？同埋要真係有一啲 code review 嘅 process 啦，即係哪怕你係用 AI 都好，你始終起碼有翻一兩位專家幫你去睇翻佢 gen 出嚟嘅 code 係咪合理啦、正常啦。冇呢個專家朋友都好啦，你可以試下透過唔同嘅 AI 係去驗證下你，譬如ChatGPT gen 出嚟嘅呢啲 code。喺 Gemini 角度睇，咦係咪合理啊？如果我想叫佢查下睇呢堆曲有冇啲潛在嘅風險啊，你都係叫 AI 去審核另一個 AI 做出嚟嘅嘢嘅。咁我都鼓勵大家起碼做多一兩步嘅過程啦。咁如果你真係唔識理解佢講出嚟嘅嘢咧，其實你真係最好都係揾翻啲熟悉呢方面嘅朋友去幫手嘅。咁另外就係一定要測試啦，測試，不斷咁測試啦。你唔可以因為覺得 AI 整出嚟嘅嘢就好 perfect 就唔使試嘅，咁肯定唔 perfect 啦，肯定會有問題啦。咁同人嘅做出嚟嘅嘢一樣嘅啫。咁因為佢學翻嚟嘅資訊可能都係來自於其他人整出嚟嘅一啲 code，咁佢哋都可能有 bug，咁同埋你嘅問題係獨一無二嘅話咧。咁佢 gen 出嚟嘅嘢係咪符合到你嘅訴求咧？都未必係嘅。咁所以咧，你一定要有一個複核嘅過程啦。你亦都可以即係叫佢整一啲自動化嘅測試嘅嘢去幫手去測試下你 gen 出嚟嘅嘢係咪啱啦。咁同埋咧，真係唔好俾佢唔好當 AI 係可以取代一個專業嘅一件事咯。當然佢可以幫 hand 到你好多嘅。咁但係你如果真係想不斷咁用 AI 去幫你去提速你嘅開發進度嘅話咧，你就唔可以盲目依賴佢啦。你真係只能夠話當佢一個輔助工具去幫你手咯，就唔係一個取代任何人嘅一個工具咯。咁大家有需要就呢個英文版啦，都係 AI 幫手譯翻出嚟啦嚇。AI 走得太快咧，係咪一個問題咧？心態決定境界啊！做翻小總結啦。咁其實咧 Vibe Coding 呢件事咧，我稱之為感覺編程啦。即係我知道有啲人亦
做氛圍編程嘅，咁但係我睇翻 vibe 呢個字咁，可以係解感覺，可以解氛圍啦。喺呢個 context 上面，我諗啊 Andre 佢本身講嘅真係憑感覺去寫曲啦嚇，咁多過係一個即係聽歌啊嗰種氛圍啊嗰種咁嘅虛無縹緲嘅嘢啦。咁呢個感覺編程暫時都係呢1-2年發展出嚟嘅嘢啦。咁好多嘢都係圍繞住喺 front end 嘅 development 上面嘅，即係喺user facing 多啲嘅，即係用家真係用到嘅啲界面上嘅開發啦，多過後台嘅開發。當然你都可以攞佢嚟做後台開發，但係就係未必係好多人會用 vibe coding 做嘅一件事啦嚇。因為始終後台嘅嘢每個機構有特定嘅 set up 啦，你 vibe coding 未必咁容易去做到呢件事嘅，由 ground zero 開始去做嘅話，未必咁容易啦。咁所以就暫時咧，你係未必可以好 full stack 咁樣去整合晒所有唔同嘅嘢嘅。同埋有而家亦都講到 AI agents 啦。咁即係 vibe coding 同 AI agents 嘅結合啊整理咧，其實即係因為有好多家唔同嘅 AI agent 嘅處理數據嘅方式啦，或者處理訴求嘅方式啦，咁變咗就唔係咁容易去互相整合對方嘅嘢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暫時一個要發展嘅階段啦。另外就係就算係 AI assisted coding，即係你識寫曲㗎啦，咁你純粹用 AI 幫你去review 一啲曲啦，或者係刪啲 documentation 啦，或者刪啲額外嘅曲出嚟咧，都暫時呢件事都未係可以取代到好專業嘅 developer 嘅。咁當然啦，你有機會有啲junior 啲嘅 developer 會因為 AI 嘅盛行而可能會用少咗啦嚇。咁但係即係就算 AI assisted coding 都未取代到呢啲mid level 或者 senior level 嘅 developer 嘅話咧，咁 vibe coding 更加冇可能啦嚇。咁但係咧，你就當然即係又唔使咁灰嘅。如果你唔識 coding 嘅話咧，咁你當然 vibe code 係可以幫你去整到啲 prototype 出嚟 impress 下啲 investor 啊 impress 下啲 stakeholders 啊咁樣啦。咁你亦都可以用 AI 去幫你學寫曲㗎嘛。唔好懶啦呢樣嘢，即係如果你真係好有心想創業嚇，我有個好正嘅 idea，我想用 vibe coding 去寫個曲出嚟嘅話咧，你如果真係冇一啲專業嘅技術嘅朋友去幫你手咧，你麻煩你自己 train up 自己做一個專業嘅人咯，係啦，咁你可以 AI 可以幫到你嘅呢方面，你要問多啲。即係刪咗啲曲出嚟，你唔好就咁乜都唔問，咁你就攞佢嚟用，好似 work 喎咁樣。咁你係可以叫 AI 去 explain 俾你聽，佢刪出嚟嘅曲究竟係講緊咩啊？有咩唔明，可以真係佢唔怕煩噶嘛，你咪係咁問佢咯。呢句嘢究竟係做緊啲咩㗎？嗰個即係個 back end 究竟係應該要有啲咩考慮啊？甚至乎問下 challenge 翻佢，喂，你生出嚟嘅嘢會唔會有啲咩風險㗎？咁即係會有咩風險嘅話，我會有咩後果啊？你不妨去問多啲 AI 生出嚟嘅嘢嘅時候咧，你自己都會學到好多嘅，係啦。咁所以咧就當然大家都希望唔好第時係要幫 AI 執手尾啦。咁即係你做翻你司機位嘅嗰個角色嚇，你唔係得俾AI 自由駕駛嘅嚇，你真係要睇住 AI 去做嘢嘅。咁 AI 只係幫助你嘅啫。咁又係啦，用啱嘅工具做啱嘅事嚇，冇話咩工具係最正最好嘅。唔同人有唔同嘅認識，唔同嘅背景，佢嘅技能亦都唔同嘅。咁所以咧，就算一啲新嘅工具出咗嚟啦，咁你都可以認真試下認真啦。你真係可以用下唔同嘅工具去試下你嘅 use case，睇下係咪可以幫到你啦。咁就唔好盲目咁樣去 copy and paste 人哋嗰啲 prompts 喎，即係你都要自己諗下，用腦諗下自己要啲乜嘢喎。早排好興玩 Nano Banana，整個手把模型公仔嘅圖，咁成個 Facebook 啊，成個 Instagram 都係嗰啲圖。用 AI 唔係單純 copy and paste 人哋啲 prompts 噶嘛，咁都要
你自己發揮下你自己嘅創意，你自己諗下自己需要啲乜嘢，咁其實係會更加有價值咯。咁同埋咧，你用 Vibe Coding 去做呢件事嘅時候咧，你就唔好諗住一炮過去做到你要整嘅嘢啦，你要有無比嘅耐性啦。咁同埋頭先我講過啦，就算你係人啊，你都要講你要啲咩啦，係咪先？AI 亦都會做錯嘢嘅，咁佢又好有信心咁做錯嘢啦，你唔好俾佢 fake 到啦。咁同埋咧，就有時候咧，你都要俾 AI 去 inspire 你點樣去改良你嘅 product 嘅。咁啊 DevFest 嘅即係 Google 嘅阿 Ben 啊嚇，marketing 阿 Ben 都有提到，其實AI 除咗幫你解決問題之外，有時候都會幫你諗啊，幫你啟發咗你去點樣改良一啲嘢嘅嚇。即係之前AlphaGo 嚇擊敗咗呢個世界圍棋冠軍嘅時候，被擊敗嘅呢啲人類嘅選手都好詫異，點解 AI 會諗到呢啲咁嘅嘢嘅咧？咁原來有啲咁樣嘅行棋方法嘅喎。咁同樣道理啦，即係如果 AI 做咗出嚟啲嘢係好俾你一啲經驗嘅時候咧，你就真係可以俾 AI 啟發你睇下點樣去改良嘅產品啦，多啲利用 AI 去develop 你自己啊嘅一啲思維啦，係一啲想法啦。咁我覺得係更加有即係幫助嘅。咁另外就係一個大趨勢，就係prompt engineering。之前就好多人講啦，就話點樣寫一個完美嘅 prompt 啊咁，但係嗰個角度就比較平面啲啊。咁而家咧就講緊另一個字叫 context engineering 啊，就包含好多嘢啦。因為 AI 嘅能力越嚟越多啦，頭先有講過 AI 自己可以call 唔同嘅 AI agents 啦，唔同嘅工具啦，去做唔同嘅嘢啦。咁嘅時候，你就要諗埋成件事點樣去配合啦。即係頭先我哋講嘅一啲教訓啦，我哋喺 Vibe Coding Workshop 嘅教訓就係話，個 context window 咁鬼大，跟住就懟爆咗咁。點樣去拆細佢啦？點樣去利用翻佢哋嘅呢啲短期記憶、長期記憶嘅處理啦？或者佢哋擁有嘅工具咧，去再調整翻你嗰啲 prompts 咧。然後再營造翻一個啱嘅 context 去用 AI 幫你去做到你要做嘅事情咧，咁呢個就係真正嘅 context engineering 嘅核心啦。咁咧，所以知道晒呢啲風險，所有嘢都要人手核對清楚，同埋咧，你向一啲 developers 啊，尤其是啲公司真係有啲技術專家嘅時候，就唔好有一個覺得喂飄飄然啊，我用一晚整到呢啲嘢出嚟啦！你睇下即係你以後冇飯開㗎啦！有啲老細咁諗㗎嘛，即係你AI 咁勁啊，唔使請咁多人啦，咁啊炒晒啲人啦咁啊，絕對唔好咁諗啊嚇！即係唔好話你大我啊，佢會咁樣 react 翻俾你嘅時候咧，其實對於成個團隊嘅關係都唔係咁好嘅。咁所以你可以同啲 developers 講，喂，我用 AI 整咗個 prototype 出嚟，我唔知啲 code 啱唔啱啊，或者 work 唔 work 啊咁，但係好似好犀利喎。不過我覺得佢肯定有啲古怪嘢嘅，咁啊幫手睇下咧。咁當然啦，即係冇 developers 中意幫 AI 去執筆嘅。咁但係作為一個即係示範嘅用途嘅話，我覺得都好似幾得意喎。咁究竟點樣 scale up 咧？咁可以同 developer 去一齊研究啦嚇，或者係即係去參與呢件事情，即係作為一個conversation starter，即係同佢哋一齊研究下。喂，如果我想確保呢件事喺 production 可以行得順利嘅，冇風險嘅，有啲咩可以做啊？有咩可以調校啊？咁樣咁即係作為一個即係對話嘅一個開始咧，其實都可以有幫助。咁當然咧，你要睇清楚嗰個 developer 係咪一啲咁 open-minded 嘅人啦嚇。有啲 developer 係比較即係好有自尊㗎，對於自己做嘅嘢。咁有啲就比較 open-minded 啲，咁同 open-minded 啲嘅朋友就傾下偈咯嚇。咁所以咧，呢件事情咧就 wrap up 咗我今日所講嘅嘢啦。不過咧 AI 呢一範咧真係行得好快嘅。咁喺我準備呢個 slides 嘅期間咧，就琴晚啫就已經有呢個 Gemini 3.0，又將 Vibe Coding 嘅能力咧就再推前一大步啦。咁所以咧喺今年年底之前咧，我今晚講嘅嘢咧就即係
可以講係無關重要㗎啦，有時候可能過時㗎啦，就未必好有參考價值。不過咧，大家頭先提到嘅一啲心態上嘅嘢啊，或者係一啲不斷咁要 cross check 嘅呢啲 tips 咧，我覺得相信就算係AI 點樣發展都好啦，其實都係有需要去做，同埋當你啲LLM 越嚟越勁，大家都覺得佢越嚟越有能力嘅時候咧，越嚟越做到複雜嘅嘢嘅時候咧，就更加需要留意返人嘅最後把關嘅呢個位咯。咁所以咧就大家希望快快樂樂嚇 vibe coding 啦，咁但係又小小心心去即係睇佢做出嚟嘅嘢啦。咁啊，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就歡迎大家喺個留言嗰度咧就去問啦。咁我睇會盡量解答嘅。咁我亦都會 post 翻呢份 slide 嘅連結啦。咁大家可以 follow 翻呢份 slide 裡面都有其他 link 咧，咁可以睇翻我之前做過啲 prompt 啊，又或者係玩嘅呢個 prototype 啊，咁都有條 link 喺裡面嘅。咁我會擺喺條片嘅 description 嗰度俾大家去參考翻啦。咁今日就多謝大家，咁啊下次再同大家講其他話題啦，拜拜。